大家好，今日而家又去到懷舊產品嘅時候啦。大家去酒樓食嘢咧，即係有一種產品咧，就係比較極少有人見到嘅。呢度叫做我哋平時講嘅彈球，一般人哋講叫沙翁啦。咁而家係冇咩人做噶啦，因為做嘅技術咧就有少少要求，即係好多而家新入行嗰啲都係唔識整嘅。以前就好興啦，係屬於炸嘢啊嘛。而家咧又比較食得糖多啊，因為中意注重健康就所以冇咩人整噶啦。咁最難嗰度係咪就係炸嗰度啊？唔係炸就唔難啦，係打嗰個粉咧就比較麻煩啲，有少少要技術要求嘅。咁因為已經失傳咗㗎嗰啲嘢啦。咁我而家重新都講下啦，畫咗出嚟咁啊介紹下點樣做咧。點解佢會炸出嚟炸到咁鬆嘅？炸出嚟鬆咧，佢主要就係雞蛋啦。雞蛋本身係鬆㗎嘛，加上你要加少少臭粉落去嘅，加臭粉落去得佢漲身嘅。同埋係咪要落好多糖㗎？唔使糖㗎，啲糖炸好咗之後先係上面嘅。上喺面嗰度咁，所以而家啲屬於健康產品，你哋睇到咁多糖咧，就唔係好咁食就係咁原因。其實唔怕嘅，其實佢本身係冇糖嘅。主要都係用筋麵粉啦，要加牛油，即係呢個正品牛油啊。加落去咧就喺鑊嗰度煮溶咗啲牛油，然後倒麵粉落去炒熟嗰啲麵粉，咁埋咗之後咧就拎出嚟加雞蛋。咁啊，猜勻嘅就得㗎啦。酒樓咧就一般用牧童牌嘅，牧童牌就比較靚啲隻牛油啊。而家呢啲都得，即係一般咧就一斤粉咧就配8兩牛油啦。咁多牛油㗎？係啊，我哋做少少咧就唔需要咁多啦。一斤麵粉整開咧係好多㗎啦，跟住加蛋最少你要加12隻以上。即係呢個就酒樓嘅份量啦。係啊，酒樓嘅份量。咁而家我哋嗰個就做2隻蛋啫。做2隻即係做少少㗎，因為一斤粉係炸到好多㗎，而且咧佢炸到係好削咧，要用支匙羹嚟忽落去㗎，就用手係煎唔到㗎。但係成隻蛋定係用蛋黃啊？全部成隻蛋打晒落去。我而家呢度做3兩粉到啦。咁麵粉咧用筋麵粉，因為佢本身佢炸開前咧要靠啲筋扯住嘅。就乜都唔需要落啊，就麵粉就得㗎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就用攞2半嘅牛油喺鑊度煮溶嘅，就倒落去，就剷熟嘅就得㗎啦。大概咁多就夠㗎啦。係啊，呢隻要好多牛油㗎。牛油本身唔會㗎，都係屬於健康產品嚟嘅。太寫得太多就唔好啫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啦。咁陣間就喺鑊嗰度加熱嘅就得㗎啦。喺鑊度就先煮溶啲牛油先，咁煮滾咗之後就閂咗火，倒埋佢落去就得㗎啦。嗱，我呢個鑊咧就唔係呢啲鑊嚟㗎，係嗰隻叫做鈦合金鑊，因為煮溶咗，煮呢個冇問題㗎。咁啊搞埋落去。咁啊鏟埋佢得㗎啦，唔使加水，乜都唔使。鏟熟嗰嚿粉，咁陣間咧就猜勻佢，跟住打入雞蛋內猜開就得㗎啦。最後咧猜後咧就落少少臭粉落去，咁就開始炸得㗎啦。係啊，要炒香陣間再加雞蛋落就炸開到好大嚿。而家只有啲小部分嘅老師傅識整嘅，其他而家新嘅因為酒樓冇出啊嘛，而家咁啊搞掂啦。一陣間我將佢猜埋佢就得㗎啦。唔使糖，乜都唔使，因為我陣間整好咗出咗鑊之後咧，再上糖喺面嗰度嘅。咁而家只要靠雞蛋同牛油啫。而家要猜勻嘅先，猜勻嘅再陣間再放蛋落去。即係熱住咁樣猜，就唔使攤凍佢㗎啦。唔使㗎，猜均勻嗰啲，因為佢本身已經有啲熟地啦嘛，踩咗啲麵粉嘛。咁雞蛋嘅份量咧，就你要睇你嗰嚿粉啦。如果你猜得削身咧，就唔好加咁多。呢啲咧就猜又比較難猜㗎，最好就有部攪拌機咧，就係咁打勻嘅得㗎啦。而家煮少少咧，就試勻咧就用猜得㗎啦。
加咗雞蛋落去嗰陣味就好香，或者炸起上嚟就好香㗎啦。炸係咪好快嘅咋？都唔快㗎，要慢慢等佢漲起㗎，都要10幾分鐘㗎。因為唔能夠猛，呢隻唔能夠猛油炸㗎，係中慢油炸，炸到等佢漲開咗先開始加大火炸。差到咁上啊！而家差到暈就再加第二隻。我猜完咗一隻先至再落第二隻蛋。因為你隻手係猜唔到咁多㗎嘛，唔同機器嘛，機器就係咁抌落去咁打到佢溶晒得㗎啦。因為你猜得唔均勻咧，會俾起粒咯。大約1斤粉咧都要最少14隻蛋到啦，如果就睇你嗰嚿粉飽唔飽就食咯，越多蛋就越好食咯。炸3個到啦，如果大嚿啲。猜到嗰啲粉咧摸到好滑嘅，唔能夠起粒嘅咧都得噶。好啊，而家最後一步咧就要落醋粉啦，因為你冇醋粉咧佢唔起噶。醋粉1斤落1錢夠噶啦，落好少噶咋。而家我未夠斤，大約就落啲都得噶啦。因為佢只係幫助嘅啫嘛，幫助佢炸起身嘅啫嘛。嗰啲粉咧就做唔晒咧，可以擺食佢噶，幾日都得噶，即係擺食佢第一拎出嚟就咁炸得噶啦。即係酒樓都係如果做唔切咧，都係打定格嘢咁擺到一大兜，第二朝就拎出嚟拉出嚟炸噶。而家咁啊搞掂就我要用個細個裝住得噶啦。好，而家燒油，等燒滾啲油先啦。燒到大約都係100度度啦，唔需要太熱。要落幾多油㗎？啲油冇底㗎，即係你自己浸過嗰啲嘢咪得咯。佢大鑊啲油就好炸啲咯。因為你紅起啲嘢唔夠油咧，你炸你因為酒樓嗰啲鑊咧係好大鑊油㗎。好，而家燒油嘅時間。而家開始炸啦，炸咧個油溫點睇咧就有去試啦，添粒少少落去啫。因為呢樣你唔需要好猛油㗎，大概100度已經夠啦。等到佢浮上嚟就差唔多㗎啦。咁已經差唔多 OK 㗎啦。今日閂火，而家大概都係90至100度嘅油溫就已經夠㗎啦。因為要炸好耐係咪？唔需要炸好耐，炸大約都係炸10零分鐘到啦，等佢漲起身就得㗎啦。因為要試油啊嘛，差唔多㗎啦，啲油都。總之擺嚿落去嘅浮起身就得㗎啦。咁上下啦，用手嚟揸完嘅咯。咁揸到一個牛肉球咁咪用鐵羹一挑。擺落去，咁就得啦。佢漲開，慢慢漲開就可以開火啊！開始浮起身啦喎，而家要浮起身咯。而家啲浸到開始漲咧，就開始開少少火咯。浸到佢本身熟透為止就開少少火得啦。佢開始自己不停咁漲身噶啦。而家已經開緊猛火啦。開少少火得嘅漲咯，開始啦。因為佢大嚿粉要不停咁要加熱佢先可以漲嘅。佢陣間自己不停咁漲，不停會自己漲啦。好似長洲啲大魚蛋咁啊已經。係啊，而家不停咁自己漲噶啦。喂，而家做緊嘢啊，唔得閒啊。咁而家係攞色啊？而家係炸到有色就得噶啦。已經熟晒㗎咯。而家仲未熟嘅，一嚿粉大嚿啊。因為我嗰度用人手嚟搓，然後用機呢就打到佢漲到好大嚿，因為人手始終搓得唔夠滑。
即係時間唔夠啊！一用機器打就好話打好耐時間。同埋佢仲打得平均啲。係啊，用人手緊得咯，即係效果冇咁靚咯。人哋炸到好大嚿噶嘛。有啲人好多人中意食㗎，有時日天時凍，呢後凍啊就賣得好多啊㗎。因為呢個甜品嚟㗎嘛。係屬於甜品咯，一碟就3嚿咯。而且嘅成本係好低。佢炸完就係咁大嚿㗎咯。炸完就咁大嚿啦。唔會縮嘅。唔縮㗎，就咁大嚿㗎啦。因為呢嚿粉大嚿啲嘅咪醬大啲咯。因為我本身嗰啲係全筋麵啊，本嚟仲要加一半係嗰啲低筋麵咧，叫做漲開啲嘅。因為佢筋麵咧就係掹得太緊啊嘛，即係冇鬆得咁大咯。因為呢啲嘢咧已經好少人做啦，因為冇咩人做，酒樓已經屬於懷舊產品嚟㗎啦。真係炸咗10幾分鐘。係啊，要炸10幾分鐘㗎，因為嗰嚿粉大嚿啊嘛。佢炸到中間要透身先得㗎，出鑊嗰時要大少少火咯。同你炸乜都係出鑊嗰時你即係要大火，有咪就啲油吸晒入邊嘅。而家就係上糖啦，先擺啲糖落去，咁啊放落去要成熱啊，就上啲水糖上去嘅，如果唔係咧佢話唔黐㗎。而家咁啊上碟啦，一碟就咁噶啦。好，下邊。